大家好啊！到咗小王子賽馬專業 YouTube 頻道嘅時間啦。今晚咧就跑呢個法國谷，咁有9場賽事，多寶唔多嘅，得3T 200零萬啦。孖 T 2口啊，頭尾關嘅孖 T，頭尾有孖 T 就20零萬。所以就唔介紹嗰啲多寶賽事啦。今次咧就繼續翻自己兩場心水啦。睇下買翻條即係連贏位置 Q， 即係過關買條2穿3啦。我相信應該都有本有利嘅。首先介紹自己即係最中意嗰場先。你知道就係啦。鏡頭即係望住第6場啦。第6場賽事咧4班1200。今晚係考私家3跑道啦。其實咧尤其是喺臨近季尾咧，其實開始咧即係3月啦，即係到季中尾段開始啲馬咧啲體力咧其實有部分都用緊啲，所以咧有多時喺前面走嘅馬咧都係會着數翻少少嘅。就算即係大家都知道有時即係呢兩季咧跑馬地呢啲跑道咧有時外面冚都 OK 嘅，但係去到季尾嘅時間咧嗰個即係個分別咧開始已經冇季初咁誇張，咁所以咧今次咧就揀翻一隻咧即係喺上一場放頭走贏嘅，而即係時間做得好好嘅馬，咁為翻大家即係呼之欲出啦。就係即係6場4號嘅棒棒糖。點解中意呢粒糖咧？大家帶翻大家睇下上次嘅片段啦，好嘛？上次咧棒棒糖咧就係全途自己放頭贏馬嘅，睇下佢即係最後直路嘅時候點樣走法啦。棒棒糖咧就喺前面啦，其實就係帶頭呢隻啦，即係藍衫藍白帽紅白間袖呢隻。其實佢啲對手都唔差㗎噃，即係後面你見到呢隻咧白白地嘅，即係就電換精啦，贏咗啦嚇。即係其餘嗰啲好精神啊，嗰啲都即係保成至好啊嗰啲，今個都入咗圍啦嚇。呢4班都唔差嘅。最主要係咩咧？就係佢嘅時間做到好。我哋睇埋條片先，睇下究竟棒棒糖究竟即係佢自造步速之下可以點樣去贏馬咧？我哋撳翻啦。我熄咗個聲先。即係大家都雖然聽賢者旁述啊嘛，緊啲聽我旁述啦。棒棒糖喺前面，我移一移個鏡頭先。見得到咧。佢前面走咧，其實咧隻馬咧自己都 keep 住個步韻咧，其實佢做一段23秒1度嘅。你見到後面啲馬咧追嚟追都追唔到嘅。就算咧即係譬如保成至好啊呢啲咁好嘅後勁啊，電換精今季都贏，即係之後都贏咗馬啦。嗰後勁馬咧開22秒4啦，呢個開22秒43，佢翻嚟都係追到嗰大概即係近嘅啫。你見得到咧，因為如果放頭馬喺前面做一段23秒0幾或者23秒1咧，你後面咧基本上其實要追真係好難嘅，即係除非你貼咗佢好近嘅即係馬位嘅，但係正常嚟講咧，即係要過佢真係唔容易。23秒嘅放頭馬咧，後面要追真係好難。呢場馬其實步速亦都唔係算好，即係好慢嘅，46秒2度啦。其實都正常少少偏。即係正常啦，我叫個步速46秒2，變咗佢做翻23秒123秒14呢個步速總時間分0.9秒34咧，其實嗰日係算一個好快嘅時間。變咗咧，今次佢上次咧就孭緊126磅，今次咧其實咧我一陣間介紹第8場啦，我哋而家再睇。今次咧你見隻棒棒糖咧，其實佢贏馬加咗7分但係加2磅，你諗下着唔着數啦嚇？所以咧，今次佢排6檔咧，其實你睇翻前面啲長馬咧，係咪好前面有馬走咧？可能中環精英或者隻同喜都可能會想走，甚至開心樂園。但係如果以棒棒糖即係上場咁嘅速度咧，甚至我咁講啦，佢放咗出嚟咪自己帶咯。你放唔到，其實我俾你開心樂園走，你同佢喺佢出面，你中環精英喺前面走，佢咪攝住喺第二即係2碟3、4位都冇壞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奧爾文合拍啦，上次贏馬，今次佢即係排個6檔，放下拍下大家都知啦，即係講明話爭冠軍嘅，其實佢今季都好多馬乜都去噶啦。今晚其實阿方野都有手買喺度嘅，我覺得棒棒糖咧，即係又係嗰句，上次贏馬加7分，只係加2磅，你話盡唔盡數啦？你話而家好冷咩？係好熱咩？又唔係，而家都41蚊我覺得應該今次連捷嘅機會都好大。今日呢隻可以重心做即係 VP 兼頭啦。講話頭先介紹即係 Q 位置 Q 過關噶嘛。咁呢場嘢會拖啲咩腳咧？咁我自己咧真係會中意咧，就係即係要翻回港激流嘅，
因為始終呢隻馬咧，即係大家都記得，即係佢喺上季尾嘅時間咧，即係同即係勇霸龍嗰場啦嚇，佢3隻馬影相翻嚟咧，咁你諗下嗰啲馬仲喺即係喺3班，佢依家4班，其實你見到佢4班佢有少少着數，咁無疑個榜係重啲，咁但係你話配腳一直，我覺得應該要翻佢嘅，咁啊中環精英咧，我覺得我又唔好中意呢啲即係突然間上場好翻啲冷門入咗嚟嘅馬，咁啊如果唔揀佢嘅時候咧，開心樂園就我又覺得啊，即係咁熱門就係咪好似唔好值咧咁所以咧我就即係我除咗揀咗維港激流之外咧，我就自己要翻呢隻試下先有你有我，咁啊呢隻馬咧其實咧近呢2場咧都即係嗱上場啊唔好理啦，抹咗佢啦，佢即係亂鬼咁跑到10零咁，但係前嗰2場佢追翻上嚟咧，佢嘅香港末段咧都係最快時間咧，其實佢 OK 嘅。咁始終即係呢隻馬我成日話神馬嚟噶嘛，即係佢放頭得後上又得，咁即係有啲分喺度啦。咁只係機器撳掣嘅啫。咁今次有12倍啦，我覺得值得拖一票嘅嚇。咁因為我哋要咗條大 Q 啦，咁啊冷門要翻呢隻。咁另外一隻咧加州得力咧講緊佢因為發燒啊，所以就我唔要啦。咁其實我就最後喺開心樂園同同喜嗰度諗嘅啫。咁我見開心樂園咁熱，咁唔好啦，呢隻已經有熱門，咁不如推係冷門啦，同喜啊，即係始終呢一隻即係都叫貴價嘅馬，即係佢周歲講緊係70萬澳紙，咁你諗下都即係唔平㗎。即係如果周歲價70萬澳紙，咁啊唔知點解銷上書咁啊，即係落到5班都唔得啊，係咪偉達嘅問題定係點樣咧？咁啊唔知啦。咁啊但係我覺得隻馬選個基本質素，咁佢仲係5歲啫，咁佢上場夠膽落飛去冚，即係嗰班4班馬咧，即係我都覺得佢都即係夠膽死嘅真係。咁今次有12倍，我覺得拖翻去啦嚇。咁所以咧呢場介紹啦，棒棒糖做膽啦，咁啊拖維港激流，開心樂唔係拖有你有我唔拖開心樂園啦咁熱，咁啊拖同埋同喜啦，咁啊4拖1 90，咁啊而家望一望個賠率啦，1搭4大 Q 啦，咁係4搭9咧50幾倍嘅。4搭10咧，咁都有20倍，咁你見到都 OK 啦嚇。希望即係如果你開4搭9咁，咪仲有高興啦。咁啊，好介紹完第6場之後咧，咁啊介紹第8場賽事啦。咁啊第8場賽事咧，咁啊呢場就3班1,200嘅。咁呢場3班1,200咧就得11隻馬嘅啫。咁又好得意喎，呢場嘅分區咧，即係今晚嘅3班2場拆組咧，個分區由80分落到55分嘅。咁變咗咧喺10號同11號呢兩隻50幾分嘅馬可以走上嚟，但係其實坦白講，你問我呢兩隻走上嚟咧，我覺得即係機會都唔大嘅啊。咁啊即係變咗可能即係9隻馬去跑嘅啫。咁9隻馬去跑嘅時候咧，我諗個即係大家揀馬就會易咗好多。咁嗱呢場咧，我會中意翻隻喵喵怪嘅。咁啊點解中意喵喵怪咧？咁佢近呢2場跑係2啦。咁其實即係季初其實佢已經贏咗1場。咁季初贏嗰場馬就124磅。佢今次咧嗱，佢上場其實配布文咧，佢配135磅咧，追隻東來欣賞咧，即係追正呢條頸位嘅啫。咁但係今次咧嗱，你睇一睇個副榜啦。咁我哋望一望個副榜啊。今次嘅喵喵怪咧，只係120磅啫。嚇係佢排個7檔，但係其實呢場馬咧前面都有啲馬走嘅。佢排個7檔咧。以佢喺即係跟前嗰個能力咧，佢未必需要即係其實佢正常出閘咧，佢前面幾隻馬走咗去咧，其實佢可以真係有機會攝到佢即係埋邊，即係喺2搭嘅有 cover 位置。因為嗱魅力漢子可能會走，亞基拉會走，首道柴雷一定都走噶啦，精彩速星就喺前面嚇。咁所以咧呢幾隻馬喺前面走嘅時間咧，佢排個7檔呢個機會咧黐住隻5號6，即係4號5號呢啲落嚟，甚至黐住隻亞基拉咧俾個 cover 佢。咁大家都知啦，呢隻無偉傑嘅嗰隻股東嚟嘅，咁啊上場阿基拉食到飽晒啦嚇，咁啊今次又會點咧？咁我都唔敢睇小佢嘅今次都，因為始終佢上嘅時間係好嘅。咁但係既然上場食到飽晒啦，我將拖係拖腳嘅啫。咁所以今次我中意翻無偉傑呢隻喵喵怪，咁啊希望即係佢轉巴道係無疑巴道同無偉傑咧今年有交收嘅，都贏咗一場頭馬嘅。啊雖然合作多，但係起碼都贏個馬。咁所以咧，我覺得。無偉傑唔配啊，周俊樂而配巴道咧，我覺得佢啲心思咧就係、是，我諗希望佢隻馬可以即係將阿巴道省喺佢啲後勁咧，逼到隻馬最後嗰幾步，希望可以贏埋佢嘅啫。咁所以咧就喵喵怪咧，我覺得可以攞嚟做參考，即係嗱，而家都有50零蚊啦嚇，我覺得都可以去即係做一做膽嘅。咁配腳咧，咁嗱呢場頭先講啦，前面有馬走嘅，但係
即係一開場嘅時候都講，其實去到接近季中尾時段咧，其實前面馬走嘅其實唔係差嘅。你諗下阿基拉上次即係隻16縮落嚟，我諗住跑埋即係搞埋嗰分，佢落4班啊，即係大把世界啦。佢又同你即係喺嗰度61分，就同你去即係落飛添，人哋仲要係咪落到飛格去90零蚊嘅，你諗下幾大信心。咁可以見到其實1200嘅馬其實拆咗組之後咧，其實真係越嚟越弱嘅。喺前面走下，其實周圍都會贏。好啦，咁今次既然要得咩怪，咁你咪又掉低告東尼嗰隻㗎。咁上場贏得咁好，嘅時間又咁好，咁所以阿基拉係其中一隻配腳嚟嘅。咁另外我再要翻咧就係精準福星啦。嗱，上佢又係落飛，咁啊 keep 咗第2位，咁啊輸俾隻福星小子，冇辦法，人哋嗰隻去到1200-4 win 啦。咁呢隻馬我覺得即係轉嚟谷草都有佢嗰個即係能力表現得到咧。而家90零蚊係可以係拖隻配腳嚟，因為佢唔需要一定要跟到前面走，佢可能只不過可能跟住手到齊內咁樣去走嘅時候咧，其實佢喺第2位嘅 cover 都 OK。咁所以第2隻配腳要翻精準福星啦，即係呢兩隻上場都叫落飛馬。咁第3隻咧，我原本想要太陽精神嘅，大家睇喂大熱門2檔咁不如算啦。即係你大熱門，我覺得唔抵嘅。有陣時如果你話7搭9，你呢條 Q 得6倍咧，我真係唔制嘅。即係尤其是太陽精神要後上，佢上場只不過我覺得即係賺咗少少人氣，我取嗰條內欄佢攝上嚟，咁跟住佢跑咗第2。咁但係今次如果即係3倍咧，我又唔制啦。咁所以咧我就唔揀佢。咁要邊隻咧？要翻隻勁進非凡啦。因為呢隻馬其實講真，佢喺埠谷即係1200，其實佢都首本路程啦。佢贏馬呢個路程，佢亦都跑咗好多個位置喺呢個路程嘅時候。咁其實即係你要佢 Q 位置 Q 啫，係嘛？咁如果譬如睇翻6搭9，咁6搭9而家幾多倍？咁11倍咁我覺得都可以啊。咁好過太陽精神，反正大家都後追啫嘛。同埋佢個試閘 O K 嘅，即係嗰個試閘係喺後面，即係鬆一鬆隻馬係有嘅。咁起碼隻馬我相信亦都翻嚟啦。即係近排偉達啲馬係好翻啲㗎啦。即係同上即係贏翻2場馬之後，同埋已經俾人拉咗倉之後咧，即係佢都自己知道發生咩事即係再唔贏馬，即係成個倉啲馬俾人拉走晒。咁所以我覺得勁進非凡咧有10零倍咧，我覺得值得又係拖隻配腳嚟嘅。咁講其他馬添啦，頭先講過尾嗰兩隻唔要啦嗰兩隻即係4班上嚟根本都未得嘅。好戀愛其實隻馬唔差嘅，但係你上場配王之宏即係有啲外眼嘢之餘咧，今次配王就如咩135磅，而隻馬3歲咧就排咗外檔咧，即係除非你話即係今日好追咁啊另計即係否則我覺得唔好跑嘅佢即係難搞嘅，佢落翻1000同埋好啲。結倉子似乎係落咗啦。手到齊來就係啦，前面走到咁上下冇咁，所以又唔制啦。咁頭先講呢兩隻啦，反而隻長勝隊長咧上場其實佢追係 O K 嘅，但係嗰場係1000咁而家佢有10倍仲熱嗰隻勁進非凡，但係我諗睇臨場啦咁除非你話啲飛好勁，你咪先至到時。即係當然你話過關買會冇辦法，但係如果你臨場見到佢啲飛，譬如雨下嘅，咪可能你咩怪同佢拖翻一注保住嘅飛咯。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即係暫時我想都係睇多一場好啲。咁所以呢場咧就揀咗咩怪就9號啦，咁拖森華基拉啦、5號精進福星啦，同埋6號勁進非凡俾大家參考嘅。咁希望嗰條2穿3啦咁都即係有本有利嘅，咁都希望都 OK 啦咁嚟緊嘅賽事咧就即係3月15號啦，咁希望都繼續同大家分享得到啦。因為近排都有啲事忙，咁知道上次都冇錄到俾大家，都唔好意思。咁但係其實如果睇翻我哋 Facebook 專頁咧，其實貼俾大家嗰3隻重心馬咧都2邊1 Q 㗎即係隻榮進，如果唔係即係俾安東咁樣偷咗咧，即係嗰隻其實真係好重心嘅，仲有 win 嚟嘅可以做到。咁但係佢都即係跑咗出嚟，都有個第二都交代到啦。咁希望今晚即係大家都即係去參考翻我哋 Facebook 專頁啦。咁YouTube 呢兩場其實就係會員專享嘅其中2場嚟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幫到大家手啦。咁記得繼續支持我哋，咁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咁支持我哋 Facebook 同 IG 啦，咁繼續支持我哋小王子唱馬專頁，咁多個頻道啦，咁希望大家今晚都贏多啲，多謝各位。